我呢一版幫大家咧整合晒所有一啲 common 嘅 grammatical mistakes。OK，subject verb agreement 漏咗 s 冇分，人哋 past tense 問你用 past tense 答。OK，成段佢嗰個叫你填窿窿嘅，前面明明都係 present tense，你個窿都係 present tense，唔好自己手多加咗 ed 落去。A 點會用 e 字頭嘅嘢咧 ？A-E-I-O-U 啊嘛，係咪 ？Several 即係代表後面有 s。Guide 呢度係冇 s 嘅。OK。咁即係代表前面嗰個名詞就有 s 啦。如果你寫 emotion 冇寫 s，咁個 guide suppose 就會有 s 噶啦，因為 singular 嘅名詞係會配一個有 s 嘅動詞嘅，但係呢度佢個動詞冇 s，所以你前面要係 plural。題目 suggest what to copy benefits，咁你梗係要寫兩個啦，你寫一個一定唔啱嘅。Day 你冇 s 都係唔啱。Remember 啦 ，answer 係唔會 repeat with question word 嘅。As well as young reader 咪即係 children 咯，咁點解要問你兩次咧？係咪？咁佢唔會叫你寫翻同一樣嘢落去噶嘛。Writer 即係 author，你唔會重複翻嗰條題目有嘅嘢嘅。OK，skills 研究下啲 part of speech 啦，係咪？譬如 part of it 後面你係填咩詞性嘅字咧？可以用替換法幫你諗下啦。形容詞填個 happy 落去，make 唔 make sense 嘅咧？名詞填個 boy 落去，make 唔 make sense 嘅咧 ？It boy it happy 唔 make sense，唯一 make sense 嘅係動詞，所以呢個窿就係揾動詞填落去啦。Low level happy 唔啱啦，應該係名詞啦，係咪？好啦，仲可以用咩啊 ？prefix suffix 嘅道理啦。Harmless 佢個 friend 叫 careless，即係形容詞咯。誒咁熟嘅呢個字咩 innocuous 咁，ou-s 尾就係 dangerous 個 friend，同一個詞性嘅，咁你就 match 到啦。Awaken 即係 listen 個 friend 啦，動詞嚟嘅。誒配到咧就動詞出嚟喎 ，to spark。to 後面一定係動詞嚟嘅，動詞配動詞做完。Reading 記住唔好用常識，原文有講就有，冇講唔好 assume，一定係啱。OK，通常 keyword 咧會係同義詞嚟嘅，你見到一模一樣嘅嘢，佢係想陰你，冇俾佢陰到。OK，概括七成先係主旨，同埋正確嘅立場，正確一個選擇係唔會同佢嘅立場咧有矛盾嘅，咁你自己小心啲啦。好，去到 paper two，揀題目小心啲，有啲你唔熟嘅文體唔好亂咁寫。乜嘢咧？例如 story 啦、diary 啦，係啦，flyer，你根本都唔知佢咩嚟嘅，咁你就唔好寫啦。係啦，我建議係睇翻你熟悉嘅題材先。OK，跟住啦，呢啲上下款啊 title 你自己好清楚噶啦，應該 OK 係啦。好，下一樣嘢啦，唔該睇題目嘅時候落筆之前諗清楚三樣嘢。AGR 第一樣嘢 audience，你嘅觀眾係邊個咧？老過你嘅，咁你咪要正式啲咯，係咪？唔好用 SFIF 啦。記唔記得 School Fair 2021年嗰條啊？你嘅觀眾係未去個 opening ceremony 㗎，佢只係而家係個早會度，你宣傳緊俾佢聽啫。咁所以你係唔會同佢講 welcome to 嘅，因為活動未開始。你錯咗觀眾，你嘅意識就冇咗㗎啦。咁你語言意識分就會好低㗎啦。A 講完啦 genre 你寫 blog post 嘅，咁就 informal 啦 ，essay report 梗係 formal 啦。debate speech 有 debate 嘅元素，咁你要自己去温翻嗰課㗎。你嘅 role，你嘅角色係乜嘢？再其位講其話，記唔記得做過一條railway museum 啊？你作為一個老師，你係唔會批評個教育制度嘅喺個學生面前，即係你會話啊，而家教育制度咧臭名遠播，所以咧就啲學生好大壓力。你唔會咁樣講嘅，因為你都係教育制度一部分。OK，諗清楚有啲咩應該寫，有啲咩唔應該寫。同埋即使唔係呢啲咁嘅情況，其實你 set 個 role 咧都係有助你去解釋嘅。舉個例，左邊呢一條啦。Viral video 抖音點解會咁紅？如果你係設咗個人設嚟一個學生嘅，咁你咪可以諗到好多關於學生嘅嘢咯。舉個例，學生 attention span 比較短，學生佢平時好大壓力，咁你咪可以有多啲嘢寫咯。所以諗個人設係好緊要嘅。又或者俾你睇過啦，iBanker，佢用 book summary app，平時咧佢已經好大壓力㗎啦，咁所以放咗工咧就冇乜興趣，嘥咁多時間去睇嘢嘅。有咗 app 就會有多啲嘅 incentive 去睇啦。係啦，你個 role 係會影響到你嘅 elaboration 嘅，所以諗清楚。諗 point 要有深度，阿媽係女人就唔好啦。VR 眼鏡嘅好處就係唔使抬頭就見到電話嘅 apps 啦，你好難再延伸落去嘅。Bad point。VR 眼鏡壞處戴耐咗隻眼有問題，做到係 elaborate 唔到噶啦。咁所以咧呢啲係唔好嘅 point。有深度嘅 point 係乜嘢啊？就係 VR 眼鏡嘅壞處啦。原本已經夠刺激噶啦，好易上癮噶啦。點知 VR 更加刺激，更加容易上癮，同現實世界真嘅一樣添。個視覺差距越嚟越少啦。咁佢可能係真實世界係輸家嚟噶嘛，係 VR 係贏家嘅，咁佢咪越嚟越沉迷喺入邊咯，越嚟越遠離真實世界啦，造成依賴影響成長。OK，呢個咪就係一個有深度嘅 point 咯，係咪好過你話咩有帶到啲健康問題俾人眼咁，係咪好多先？係咪？呢個係一個好嘅文章，可以值得你參考嘅。
抖音會紅嘅原因，因為佢成個娛樂趨勢，兩個係一樣意思嘅，冇任何解釋，唔好。點解佢會紅？因為可以攞嚟分享，阿媽係女人啦。點解抖音紅，土豆網唔紅啊？你解釋唔通㗎，係咪？一個好嘅 point 就係應該節奏快，適合年輕人嘅生活節奏，係咪？香港城市生活節奏好快啦，青少年唔會嘥長時間睇長篇嘅片嘅。抖音要扣題啦，OK， 好短嘅，各類題材都有，適合佢嘅生活節奏啦，咁所以咧就觀看意欲高，一炮而紅啦，咁亦都可以俾你參考嘅。記住諗清楚要解釋 how 同埋 why，OK？譬如有啲人會寫啦，參加課外活動咧可以識朋友，而家好悶啊，但係入啲球隊咧可以識朋友，知道咧返學唔止讀書咯，一齊面對困難啦就可以識朋友啦。但係由始至終都冇講過呢啲活動係點樣令到學生識朋友嘅咧？恆常訓練、互相支持、學會聚餐要解釋嘅，OK？一樣啦，有啲人會寫我哋建議學校咧就引用一啲嘅資金，用啲資金咧去買運動器材，但係佢淨係寫咗個 past。Present future 係完全冇點解釋嘅，OK？你應該諗下如何運用嘅資金咧，買啲乜嘢器材咧？Future 啲學生點樣得益咧？其實就係嗰兩個問題啦，how 同埋 why，答晒佢就係㗎啦。去到 paper 3，commonly misspelled word，自己上 YouTube 睇有條片嘅，英文聆聽必考單詞，阿傑清 Victor 拍嘅，睇熟佢 ，OK？係啦，跟住 common mistake，redundant information， 題目有嘅嘢你抄埋落去做咩啫 ？OK？ 4.1 million。人哋已經叫你 in million，即係4.1 million 個 million，咁到底係幾多百萬、幾多千萬啊？唔知。unclear pronoun， 人哋嘅 recording 講hour，唔係真係代表 hour啊嘛，係講緊嗰個講緊嘢嗰個人啊嘛，所以最低限度你個 hour 都要變做 there 噶啦。但係正如我嗰陣講過啦 ，clarify 個 pronoun，there 係邊個寫埋最好。subject verb agreement 漏咗 s 啦 ，everyone love， 跟住 becomes 又漏咗 s 啦 ，committee have 錯咗，咁你咁樣錯啲嘢幾唔抵？Past tense 問你用 past tense 答啦 ，missing article 你記住啦，一個名詞唔會憑空出現嘅，前面一定係 a and to public 唔啱 ，to the public。idea for event 唔啱，一係你寫 idea for the event， 一係你寫 idea for events， 一係佢有 a and 一係佢有 s， 唔會乜都冇嘅。according to recent survey， 一係你就 recent surveys 加 s， 一係你加 r，OK， 唔會就咁憑空出現嘅。Part B 呢啲講過㗎啦，5分鐘內一定要分好晒邊個 data 關邊個 task 事。係啦，畫下啲符號啦，提示字眼啦，前後左右關鍵 data 啦，有 keyword，跟住逐頁撇啦。呢個有冇用啊？呢個有冇用啊？呢個有冇用啊？4個原則，有佢你睇有 keyword，有佢你睇冇 keyword，冇佢你睇有 keyword，冇佢你睇冇 keyword。OK， 好似咁樣樣。OK， 分清楚邊一個 data 關邊個 task 事，5分鐘內揭晒佢啦。OK。記住啦 ，keyword 唔會重複嘅，通常嗰啲叫得 keyword 嘅唔會喺個 situation 出現嘅。如果唔係，你好大鑊噶啦。凡係見到佢就關嗰個 task 事，咁即係點啊？每一頁都關 task line 事，冇可能噶嘛。OK， 唔會重複嘅，佢係獨有嘅 keyword 嚟嘅。同埋記住每一頁都有用嘅。佢雖然好似望落冇直接嘅 keyword， 但係可能同我哋啱啱講過嘅其中一個嘅 data 有啲關係。舉個例，呢個 WhatsApp message， 佢話咗有用嘅，入邊提到一個 flood story。我哋睇到一個 article， 佢入邊冇叫你睇，亦都冇個 keyword 嘅，係咪唔使睇咧？唔係，因為佢係屬於呢個 WhatsApp flood story 嘅延伸。咁你呢個咧就係一個重熟嘅 data，要睇埋佢嘅 format 嘅嘢背熟佢啦，唔好漏即係咩 subject heading 嗰啲嘢啦。OK。跟住有啲嘢要抄，唔使抄，自己諗啦。OK， 記住 change pronoun 啦，唔好亂咁抄 them 啦即係諗清楚你寫係咪邊個啊？可能換下做 you 啦。唔出得街嘢就唔好出街啦。例如個老細話：哎呀，唔好顯得我哋咁冷漠啊！呢啲嘢你唔會同人哋講噶嘛，你內部討論嚟噶嘛，係咪？唔好同人講啦。同埋一樣啦，佢話你可以去 Space Shuttle MIT， 但係 MIT 壞咗喎。既然佢壞咗，你冇同佢講有咪得咯，係咪？係啦，咁有啲內部討論唔使同人講嘅。OK， 講完，final reminder 講晒啦，咁祝你好運啦！